好，歡迎咧，我又帶大家參觀下呢個未整完嘅 Stage 101啦。好，開個門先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大家一入門口見到嘅位置。左邊咧將會係一個 store room 嚟嘅，咁右邊咧先係一個好細嘅廳啦。咁咧就好亂啦，你見到周圍都係嘢。咁當然啦，未裝修好嘛。咁呢兩隻咧就係一對 FBT 嘅12寸嘅喇叭嚟嘅，咁好似係 Pro Max 嘅 FBT， 咁 FBT 都幾好㗎。哇，好啦，好易棘親啊呢度。咁而家望到呢個位咧就係 control room 啦，當然而家就一啲 control room 嘅 feel 都冇啦，咁係擺雜物。你見到有啲玻璃面係未鋪嘅。咁呢隻咧，我哋就用32 kg per meter cube 嘅密度嘅。咁可以講下呢度有啲咩嘢啦，順便。咁啊呢支咧就係、哇嘥咗我最多時間。呢支咁嘅嘢。咁咧佢就叫 Green Glue 嘅公司出品嘅 sealant 啦，即係填縫劑啦。咁佢同咧普通玻璃膠啊嗰啲有少少唔同嘅，咁佢係即係當然一嚟佢首先係用嚟做隔音㗎啦，隔音工程㗎啦。二嚟咧佢密度高好多嘅，咁所以咧就未必係普通玻璃膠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咁另外你見下面有一啲線啦，呢卷就好似係啲 video coaxial 線嚟嘅，嗰啲銅軸線。咁咧綠色呢一啱咧未用嘅就係 green glue 啦。遲啲有機會咧，可以都 show 下點樣用嘅。啊，呢度仲有啲 soundproof 嘅 clips 啊，即係攞嚟隔絕，即係做 decoupling 㗎啦。咁啊 Cat 5線冇乜特別啦。係啦，呢度咧啱啱啊鋪咗線啦，我哋啊你見到哇一大紮線我都頭痛，到時候要慢慢 label 翻都好煩。係。咁啦，呢度將會有兩個窗口啦，望到大房同細房啦。咁你做 control 要同個樂手有溝通㗎嘛。咁呢度咧就大房嘅入口啦。你見到大房都好多地方未整啊，特別係天花啦，完全未封。咁呢度有出線位啦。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個大房啦。咁其實咧嗰個面積都唔係好細嘅，都好似有成300零尺㗎。咁如果一嚟大房你夾 band 嗰個聲冇咁局促啦，二嚟你舒適啲啦。咁當然我哋到時候都會做啲聲學設計嘅。咁可以咁而家介紹下啦，上面咧你見到有一條條嘅槽嘅。咁呢啲槽咧唔係普通嘅槽嚟嘅，唔係普通一條條鐵槽相繼天花板嘅。如果咧你眼力好嘅話咧，你喺某啲位咧，你會見到有啲 clip， 哎呀 zoom 冇得 zoom， 唔緊要啦，睇圖啦自己。有啲 clip 嘅，咁佢咧呢條咧係靠嗰啲 green glue 嗰隻叫做 whisper clip 咧嚟 clip 住佢嘅，咁又係做個 decoupling 啦，即係令到啲聲唔會直接，即係啲聲波唔會直接咁樣掂住個天花板就傳聲啦。呢個係隔聲基本之一啦。咁呢度亦都係㗎，你見到會呢度咧有一條鐵槽咧打橫咁去，沿住條震去嘅。咁喺唔同位置咧都鑲咗一啲 clip 嘅，不過又係未必睇到啦。咁下面咧就吊住一條啦，呢啲咧都係攞嚟封石膏板嘅，意思都係做一個即係一個叫做 mask spring mask 嘅 effect 啦。咁應該我都會講下啦，遲啲。呢度亦都係啦，有啲 clip 喺度啦。咁呢個係叫做 green glue 嘅 clip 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大家好細心留意到咧，呢度咧上面有第二種 clip 嘅。你見到每一條嘢上面咧都有一個 clip 嘅，咁嗰啲 clip 咧就唔係 Green Glue 出嘅，叫另外一間公司出做唔知咩 DC04嘅 clip 啦，咁一樣都係做 decoupling 嘅個原理，不過用法有啲唔同啫。咁呢度鋪咗面㗎啦，係啦，呢度都鋪咗面啦。咁咧我哋鋪咧，今次鋪係鋪玻璃面嘅，咁亦都有個巴打啦，同我傾過下咧，咁佢
覺得岩棉咧會好啲嘅。咁其實咧我就都睇過下嘅。咁岩棉同玻璃棉咧點樣好定唔好咧？其實都好視乎嘅密度嘅。如果你用啱個玻璃棉嘅密度，因為咧玻璃棉同岩棉咧用嘅密度係唔相同㗎，攞嚟做隔音嘅話，特別係最重要其實係隔低音啦。咁我哋今次用嘅所有玻璃棉咧都係32 kg/m³。如果用岩棉嘅話咧，就應該要用高密度啲嘅，大概50 kg/m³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咁樣用咧都 OK， 即係你玻璃棉同岩棉咧嗰個效果都差唔多。除咗會有國語作品，呢度咧有啲 clip 係未雙結條嘅咁，你可以睇得清楚啲啦。咁呢個係要發翻佢落嚟先可以雙到條鐵啦，要打橫上。咁唔少得梗係要聽下收音機啦。咁咧，行過咗添。頭先呢間係細房嚟嘅，咁你見到咧，而家呢個間咧未間咧係，即間埋呢埲牆咧就係大細房之間嘅分別啦。咁呢埲牆咧係同其他牆有少少唔同嘅，咁不過都係好少嘅啫。只不過咧佢係做厚啲嘅，佢中間嗰個空氣咧個空間係多啲嘅，因為咧我唔明 exactly 記得多咗幾多空間係就會減咗幾多 dB 啊。總之係有條數計嘅，咁即係總之多咗唔知幾多寸定1寸2寸你就減3 dB 咁啊。係。咁我會 check 翻啲資料嘅，遲啲可以講翻。咁咧呢度係個窗嚟㗎，本身咧如果大家睇嗰啲圖咧見到窗嘅，咁窗係有啲麻煩啦，因為你窗咧。你每一個窗咧，其實你嗰啲邊位咧，你都漏聲噶嘛，即係你唔會完全密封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花咗我一陣咧嚟到去填嗰啲填縫膠，即係每一條嗰啲邊。咁呢個未填係因為要唞氣啊嘛，大佬，即係啲裝修工人。咁啊未填，咁呢度要填啦，填晒填縫膠啦。咁遲啲會封翻板。咁應該個隔聲效果應該都 OK 嘅。呢度係鋪完嗰啲線啦，咁我哋就用 Canon 嘅 4E-L4E6S， 性價比比較高，質素又 OK 嘅線啦。咁呢度咧係廁所嚟嘅，即係如果你 book 大房咧，係有你嘅私人廁所嘅，哇！呢個絕對係5星級嘅享受啦，係咪先？睇下仲有冇啲咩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呢啲都值得去講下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啲叫做 Backerod B-A-C-K-E-R-R-O-D Backerod。其實簡單啲咧就係一啲類似發泡膠條嘅物體啦。你見到咧係圓，即係咧佢有一個可以壓縮嘅，咁咧佢呢啲咧係專係喺啲角位啊，即係兩塊板嘅90度位有角度嘅接駁位，甚至咧地下牆與地下咧嘅接駁位咧放嘅。咁放完呢條咧，你可以用嗰啲條咧撐住嗰個罅啦，撐完嗰個罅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擠填縫劑落去啦。因為你呢發泡膠條咧就係做一個承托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填咗啲填縫劑咧，好容易佢會即係撕裂啊，或者會有破口啊。你有窿咧，啲聲就走㗎啦。咁你見到啲線啦，喺呢度走啦，大致上係咁樣啦，都希望可以快啲整完啦，想快啲開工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希望咧好快就可以開張俾大家上嚟去玩下啦，同埋作為一個平台俾大家交流下音樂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好。